好啱睇完呢間咧，就將會喺星期四我嚟睇啊！呢間四號屋，我哋編咧就編咗006嘅。咁因為再睇一間咧就係約緊，咁啊未覆實時間。就係 Snowbury Cushion 啊，咁嗰度咧就係比較高嘅地方。咁啊出入真係要靠揸車啦。雖然行路到可以行到，不過就要行車路。我嚟緊時都未起嘅呢幾樓，嗰陣時係一個地盤啦，成個屋苑咯。係啊，係一個地盤嚟，咁所以呢個屋苑得2-3年嘅啫。嗯，呢啲應該香港人中意。係。咁呢間屋咧行出嚟就好近呢個火車站，呢個就係窩倫頓嘅西站。就係呢個白色頂呢度，銀色頂呢度，呢度係火車站嚟㗎啦。哦，呢度火車站。係啦，呢個係售票處，下低先係路軌。咪你哋行出嚟都得。如果買呢間，你係行出嚟得㗎啦。行出嚟都得。即係可以搭去萬城啊，萬城又好係啦。咁再前少少咧，大概100-200米度咧，就係個 Sainsbury 個超級市場啦。哦。所以如果住呢度咧，就可以行去超級市場，係可以行到嘅。西站係西站係啦。咁其實呢度正話嗰間屋係W 乜嘢 A？ 都係 WA5咯，全部都係5啊。係都係呢一度全部都係 WA5啦。而家就去睇嗰間都係屬於 WA5嘅，都係屬於窩倫頓嘅西部，即係西邊嘅。WA5係咪都係嗰個面積都係大㗎？大過 WA1啦，咁 WA 係最細嘅。WA1如果睇地圖咧，好似一粒花生咁咯。係啊。兩邊圓大啲，但係佢係近市中心。直情市中心嘅地段都係 WA1啦，即係如果以 postcode 嚟計。咁啊前面太陽啦，咁啊前面南嘅。咁而家我哋入翻市中心嘅方向咧，就係去東邊啦。呢邊西邊係去利物浦方向。而家都感受到日頭都比較熱㗎啦，開始係啦。我就怕熱嘅人已經開始着唔到長袖衫嘅日頭，但係早晚都係會有機會涼翻嘅。佢夠行呢度。咁而家佢有我要係第2個出口出，咁我就行翻第2條線好啲。如果第1出口出咧，就行左線。望右啦，因為左邊又唔會有車㗎啦。跟住我將會喺呢個路口出，咁咪打翻個左燈，咁就望望嗰邊。正常佢要讓我嘅。我諗睇下第1間屋咧，就喺呢邊嘅正呢邊方向，第1間。啱出嚟嗰間咧就喺呢個方向。你都要好有方向感先得。好多次行呢度，我喺度睇差唔多2000，我睇過超過2000間屋㗎啦。哇！呢幾年，我唔係賣出2000間屋啊，就睇過超過2000間屋。都好誇張。係啊，真係。係咯。冇得假㗎，你睇我係喺 YouTube 嗰啲 share 啲片出嚟就知。每睇一間屋都有條車程片。以前係忙到有好多時有車程都冇辦法 send 出嚟，因為太忙啦。咁所以其實好多片都甩咗冇影。咩？你都係 YouTuber 嚟嘅咩？我唔係嗰啲講新聞嘅 YouTuber， 我係借個 YouTube 個平台擺啲片落去。如果唔係我手機冇咁多容量。我只係借個平台將啲片擺上去。
但係室內嘅片，好似啱我哋睇屋嗰啲室內片就唔會擺上去啦。咁但係室外嘅好似而家咁車程。嗯。咁當然你哋而家喺度，我就同你傾偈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就自己喺度不斷講嘢。我可能同另一個會水浸嘅地方就係呢一度。係啊，呢度就反而係最高危添。呢度。前少少。因為呢度個河面咧，你睇到啦，就同呢個路面都幾接近嘅，係啦。同埋咧，佢啲河流咧相對係靜止嘅，即係所以嗰個水嘅流動唔大嘅，就唔同出邊個River Mersey 咁啲水流嘅，係啦，就嗰啲反而浸嘅機會少。呢度咧就係真係會水浸。啊，見到沙包，哇，係咯，哇，係喎嗱。所以呢段我唔會介紹俾人嘅。係咯，整晒門口。你有睇呢條河？你睇呢條河個河面就咁高嘅啫。到時佢會即係如果打風落雨會漲出嚟㗎啦，漲晒上嚟咁樣。漲出嚟㗎啦。但係佢一樣喺度嘅喎，呢條頭啲車一樣喺度嘅喎，係漲到咁上下呢度啦，係咁上下啫，又唔會太高嘅。咁正話嗰間屋會唔會去到咁高啊？會唔會？哦，高好多，嗰間屋嘅位置高好多，唔使擔心嘅。唔係啊，正話睇第二間屋，更加唔會。嗰度唔近河。你剪頭髮去邊度剪？我好多時自己剪，即係自己剃啊！就咁望你個鏡，咁你後邊點剃啊？後邊我自己睇唔到，睇成點都冇所謂啦。自己呃自己。係咯。我就係諗緊，哇！你剪個頭可能2嚿水又好似。唔使10零磅嘅有嘅，10零磅有嘅。係咪咧？咁我都係鏟啫嘛，我都係鏟啫嘛，都係鏟啫嘛。係啊。前面咧就係一個回收中心，一個回收中心。咁啊，有啲家居垃圾啊，乜嘢垃圾都喺度抌噶啦。哦。嗱，呢 council 咧就啲執樹葉啦、清樹葉啦。咁如果冬天有時好多時冬天做少呢啲咧，就有時會水浸就咁情況。哦。佢哋都好大年紀喎。係咯，全部都大年紀。我懷疑呢啲係義工添啊 ，council 冇理由咁樣養請人。嗱，就呢啲斜路啦。哦。你出入咗行路就辛苦啦。咁所以其實呢度咧，比啱啱我哋行話擔心水浸咧，我諗起碼高咗5、6層樓嘅。哦。雖然出邊呢度有一個河，呢個有啲分密西啦。啊，呢個唔係，呢個係運河。咁呢條運河咧，個水位咧就長期都係咁嘅，咁嘅高度。咁因為而家高嘅話，佢放水就出去海嘅啫，所以呢度唔會泛濫，唔會上浸落係呢度有一個好大、好闊面嘅河，所以呢度唔怕嘅。呢度我都有超過10個客喺度買屋嘅。係。好啦，跟住就開始揾啦，因為佢入邊地圖就冇顯，因為個網頁好冇顯示幾多號屋，咁但係成個片區都係咁樣嘅屋啦。咁佢冇顯示個 number 你點啊？靠個門面啊？係啊，靠門面揾，同埋睇有冇牌嘅。哦。好似你唔嬲咁嘅時，道門啊，嗰隻鹿都幾靚嘅整出。係，你而家撳出嚟睇下，我睇下個屋型，屋樣。好，咁啊片就到呢度啦，喺呢個位置嚟嘅。咁，好，香港人加油！